打電話翻去咪得咯。你驚我唔翻嚟？你唔想攞身份證啊？吓？走啦！去邊度啊？翻去話俾阿媽知。佢仲未瞓咩？佢仲未瞓噶。如果佢知道我想結婚啊，佢今晚都唔使知瞓得着啊。開燈啦！我諗佢哋翻咗嚟嘅啦，我入去睇下，你坐先啊。喂，邊個入邊啊？喂，邊個喺入邊啊？係啦，快啲啦，我要沖涼噶。哎呀，乜你嚟咗又唔出聲，嚇死人啦！伯母你好，好，坐一坐。阿志咧？媽。哦。啊，媽。睇你啊，做咩咁開心啊？成陣酒除。冇啊，我去多次教堂，以後就唔使去啦。點解啊？我同孝南去教堂結婚啊嘛，結咗婚咪唔使去咯。真㗎？哎呀，好啦好啦，行啊，嚟啊嚟啊，嚟啊！係着呢啲扒噶啦，你哋睇下靚唔靚啊？嚟，仲有第二樣。得啦，成日吹啊！到你啦。喂，唔准你鬥啊！考 Sir，考 Sir，你朋友走咗，留低張字條，叫我交俾你喎。好唔好玩啊？好啊，點教你玩啊？嗱，撳邊度啊？撳咗紅色嘅掣先。阿媽，等住一齊去宵夜啊！哦。又搞下嗰個火車做咩啊？玩電話都唔聽。喂？哦，阿彭生係嘛？點解咁耐都唔見啊？阿志喺沖涼房。阿志啊，彭生阿彭生啊！